好啦，各位唔好意思啊，因為技術上問題咧，就阿 K 仔咧就啱啱咧嗰個燈咧就神咗啊！即係嗰個，因為個燈神咗咧，咁變咗咧我就變咗一邊面光一邊面暗啊！咁變咗咧而家咁咧就遲咗幾分鐘開檔啊！嗱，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嘢咧，等我等陣先啊！嗱，咁我今日要講嘅嘢咧就同一啲朋友問嘅嘢有關嘅，就係美白。咁美白嚟講咧，就當然好多人咧好中意嘅，好多人好中意美白，咁啊好緊張啦，美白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實際上咧，我哋要緊張嘅嘢咧就唔係咁簡單嘅，因為美白咧可大可小嘅，即係可以見到嘅嘢嚇。咁首先咧就非常之唔好意思遲咗開檔先嚇，咁希望有幾多朋友咧就多多包涵。咁啊，因為今日真係我唔知點解我第一次搬竇咧，就翻嚟屋企做 live 嘅時候咧，我就搬咗喺樓上咧，就變咗。個燈咧就唔知做乜鬼燒鬼咗，咁而家都燒完之後，我換翻第二個燈，但又阻咗啲時間，變咗我而家咧就上半橛夠光嘅，下半橛就暗嘅，冇計嚇，咁啊冇計都冇辦法，因為呢個都唔係可以做到幾多嘅嘢嚟㗎啦嚇。咁首先嚟講啦，我哋今日要做嘅咧就要解釋幾樣嘢嘅，跟翻我 Facebook 嗰個 live 嗰個 schedule 啦。咁我咧就會講點解我哋需要有美白啦，美白嗰啲斑咧係咩原因啦。咁跟住咧，我哋點解阿 K 仔咧就我諗好多朋友都聽過嘅，即係其實我又唔搽防曬啊，又剩啊，咁又唔搽防曬又剩，咁但係點解又可以美白到嘅咧？咁呢啲都係一個一需要解俾各位知嘅。咁當然啦，我解得俾你知咧，今日咧就有啲唔同嘅，因為好多時咧好多朋友成日以為你又係講介紹啲乜嘢嘢啊咁。嗱，其實咧今日咧我就唔係介紹咩嘢嘅，咁啊真係今日咧係完全只係我咧俾人問得太多，咁因為俾一份買太多又重複答嘅嘢嘅時候咧，我就好鬼悶啊！咁所以我一次過咧就解晒出嚟。咁啊，由於咧我嘅科技咧就唔係喺阿卡公司嗰度啊，係我自己嗰度。阿卡公司有多啲嘢，因為阿卡就有晒啲架撐啊，做 live 嗰啲嘢。咁我屋企就有嘅，不過就都唔係想象中咁勁嚇。咁首先嚟講咧，我哋分成好多部分啊。咁要解釋嘅嘢咧就係第一件事，點解我哋會變黑先啊？首先咧就冇搞錯一樣嘢。咁其實咧，我哋個身體變黑咧，個皮膚變黑咧，其實係一個保護機制嚟嘅。咁喺我哋人類進化過程裏邊咧，咁我哋咧就會由於咧就因為地域唔同啊，緯度高低啊，有啲區域咧就多啲嘅紫外光。咁樣啲紫外光咧就會破壞身體，一陣會詳細講。咁就因此嚟講咧，咁樣我哋嗰個基因裏邊咧就存在咗一樣嘢，就話有一部分嘅人士咧，佢係可能咧會黑啲嘅，天生嘅。咁有啲又可能會白啲嘅，咁呢啲主要就因為佢緯度嘅高低。咁如果你緯度低啲嘅時候，陽光直射機會高咧，咁你就有可能咧，你接觸到嘅紫外光勁咧，就會出現咗呢個問題啦。嗱，咁首先咧，有好多朋友咧就好迷戀純粹係美白嘅，因為咧一白咧就遮三醜啊。咁但係咧，其實係咪咁咧？咁我又咁講啦，其實個唔係，即係有少少違反常理㗎，因為根本我哋嘅身體變黑色咧，即係俾陽光照到變黑，其實係一個保護機制嚟。首先第一件事我明白咧，就係點解我哋個皮膚會黑先。咁頭先講咗啦，由於我哋可能嘅基因係決定咗啦，咁啊你係黑人嘅，咁啊你多啲黑色素嗰啲細胞，咁咪多啲黑啲咯，咁好合理㗎。咁當然咧，其實黑人都唔係話所有黑色素細胞均勻咁分佈喺所有部分都係黑色㗎，佢手板都冇咁黑㗎。咁呢啲都明白到嘅原因嘅，其實佢唔係全部黑晒。好啦，咁但係我哋要睇到話我哋人工唔覺意整到自己黑係咩原因咧？咁啊最主要咧就係接觸紫外光，接觸紫外光。咁當然啦，就有啲其他因素一陣會講到斑嘅時候，我哋會提一提咧，就有可能係有啲遺傳因素啊，嗰啲荷爾蒙因素咁。但係最緊要嘅主要原因咧，都係唔理你咩斑都好啦，都係一定係同紫外光有關。嗱，咁紫外光咧其實有 UVA、B、C 嘅，咁啊 UVC 就嚟唔到地面嘅。喺即係外太空經過啲大氣層嘅時候隔咗，咁我哋緊張嘅咧就 A 同 B， 咁 A 咧就係大概咧就320個 nm 去到400 nm， 其實你唔使知呢啲㗎，總之你知道 A 同 B 就得㗎啦。咁啊 B 咧就係280去到320，咁能量高啲嘅。咁啊由於能量高啲咧，B 嗰個破壞性能咧就強啲嘅。咁所以我哋通常咧UVB 就會令到我啲皮膚燒燶咗咯。好啦，咁 A 咧就其實大鑊㗎喎。點解大鑊咧？我哋最驚嘅咧就唔係燒燶，最驚就曬得太陽多咧。咁啊，在座朋友一定知嘅，曬得太陽多咧，一定有好多必然嘅事發生，就係黑咗啦，皮膚缺乏彈性啦。咁點解咧？咁原因咧就係一個非常簡單嘅機制，
就係紫外光入咗我哋身體嘅機制。咁啊，而家咧就要討論呢堆嘢發生嘅問題啦。嗱，咁我哋咧當紫外光射到我哋嘅皮膚咧，咁我哋皮膚分成好多層嘅。咁啊，最面層咧就係嗰針嗰個表皮啦。咁嗰個表皮咧就其實有啲角質層喺個邊，嗰啲死咗嘅細胞嚟。咁啊，跟住咧我不如將我一路講嗰啲嘢咧，咁我 highlight 咗啲重點啦。咁啊，如果唔係有啲朋友咧，可能遲咗嚟嘅時候咧，就唔知我講緊乜嘢。嗱，我啱啱咧，我頭先咧就已經係講咗咧，就係點解係會有黑色。咁其實黑色素咧，再補充咗一次啊，就其實係我哋天生都會有嘅。有啲人個黑色素會高啲嘅，即係佢嗰個叫真黑色素咧。黑色素有所謂真，同埋咧有一隻叫做褐或者叫棕色嘅黑色素。咁啊，棕色黑色素咧就係比較啡啲嘅。我哋咧就係呢種嘅，中國人係呢種嘅，中國人係呢種啊。咁黑人就係上高嗰啲多啦。咁我哋每個人都係呢兩個之間。好啦，咁其實嗰個原因係遺傳之外咧，咁啊仲有客觀因素就係個紫外光。嗱，咁啊紫外光產生乜嘢咧？咁呢度要講少少化學，咁可能嗰啲人唔係好中意，啊盡快講啦。嗱，紫外光入咗我哋身體會產生一種叫自由基嘅嘢。咁自由基咧就好麻煩嘅。咁啊點解會咁麻煩咧？因為呢度咧佢有單丁電子嘅，我咁樣表達佢啦。咁啊單丁電子呢個物體咧就好麻煩嘅，咁會攻擊好多種嘢，會攻擊蛋白質。咁啊蛋白質會被整爛咗，會碎咗嘅。啊，其實唔係淨係蛋白質嘅，其實你揾啲塑膠俾紫外光照完，佢都碎咗嘅。啊，又攻擊脂肪，咁啊脂肪咧整完之後咧，個脂肪咧又會斷咗嘅，又會容易咧產生一啲連鎖反應，導致脂肪變質嘅，咁啊變臭嘅。所以你哋食啲薯片咧就唔可以俾光照嘅，啊俾光照咗啲薯片咧就會變壞嘅。啊咁所以啲薯片包裝係用錫紙嘅，防紫外光。但係呢兩者都唔係最大鑊喎，最大鑊咧就個自由基咧就會破壞 DNA 啊，會破壞 DNA。咁一破壞 DNA 咧就好大鑊啦。咁但係你又唔使咁驚嘅嚇。我而家要講少少你唔好憂慮嘅嘢。咁我哋通常嚟講咧，個破壞咗 DNA 咧，我哋個身體有啲保護機制嘅，就唔係即刻一照完之後個 DNA 就壞咗，咁我哋就生 cancer 咁啊，唔係咁嘅。咁我哋身體咧會有一連串嘅機制咧去保護佢。咁嗱，由於咧我本身只係以前讀過生物化學嘅啫，就唔會好深入講 biology嘅。其實實際上我都唔識。咁呢個 DNA 咧一受到呢啲自由基破壞咧，呢個自由基啊一破壞嘅時候咧，咁佢咧就會俾一啲信號出嚟嘅。咁俾啲信號係一隻蛋白質出現嘅。咁呢啲其實你唔知冇所謂嘅，就叫 P35。咁呢個 P35咧就會呢個蛋白質咧就一種叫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中文點樣譯㗎。總之呢個咧就係一個腫瘤嘅抑制劑，即係話有呢個信號有 DNA 破壞，有機會出腫瘤，咁佢就整嘅 P31出嚟，咩 P53出嚟。咁你 P53之後咧就會一連串㗎啦嚇。影響一大紮由前列腺素影響嘅嘢咧，會產生一啲物體咧。嗱，呢啲唔使理㗎啦。咁你係咪 POMC 啲？其實呢啲全部唔使理嘅。呢啲全部咧同黑色素有關。嗱，最後咧就會產生一種物體咧，就叫做 alpha MSH。呢個咧就黑，我哋有冇遮住先？呢個咧就叫黑色素嘅刺激素。嗱，呢個黑色素刺激素咧就好重要㗎。一有呢隻嘢嘅話咧，其實影響好大㗎。呢隻嘢嘅有呢隻嘢咧，其實有好處嘅。通常有呢隻咧嘅性能力會強啲嘅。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 point 嚟。咁當然你唔關我哋而家事啊。咁我哋要白啊嘛，唔係要黑。咁跟住呢個咧就會影響一隻氨基酸。呢隻氨基酸咧，呢度我要寫中文啊，因為如果再寫英文，我諗你頂唔順㗎啦。咁呢叫酪氨酸。嗱，咁呢隻酪氨酸咧就係我哋嘅黑色嘅主角嚟㗎啦。咁呢個酪氨酸咧就會俾一隻酶。咁呢隻酶嗱，我唔會寫個名㗎啦，因為如果我再寫個酶嘅名咧，咁你就會頂佢唔順㗎啦。咁嗰隻泰布先嚟，咁嗰啲唔好理咁多。咁呢隻酶咧就會經過一連串嘅反應咧，就會產生黑色素。嗱，咁我再將佢深入少少講，咁佢產生嘅黑色素咧，其實就會有兩種嘅，真嘅黑色素同埋呢個褐色嘅黑色素。咁呢兩者咧，其實個比例咧都唔同，咁中間可以變換嘅。咁我一陣咧就會提一提咧，喺
喺呢度中間可以變換嘅物體咧，就同我哋一隻美白劑有關嘅。喺呢度我打個心心喺度，打個心心喺度先嚇。即係我哋美白劑咧就同呢度有關嘅。我打個心心喺度。嗱，咁我喺度咧就喺度停一停先。就換句話講，知道晒產生黑色嘅原因啦。嗱，首先有自由基啦，咁我哋咧要打個心喎。即係話如果我哋能夠毀滅到自由基咧，又有機會咧係少啲黑色啦。好啦，咁跟住呢度產生呢堆嘢咧，會有一大紮信號分子嘅。如果你能夠抑制到呢種信號分子咧，咁又可以少啲黑嘢咯喎。咁然後跟住一落氨酸，就你唔可以冇嘅，因為呢個我哋身體必須嘅。咁落氨酸有，咁我哋都要抑制佢唔好變黑咧，就要抑制呢啲嘢啦。咁即係換句話講，其實我哋好多機制係可以做到嘅。第一個就喺信號嗰度，另一個咧就係減低自由基，另一個咧就係抑制個酶，同埋咧就係將黑色嘅黑色素，即係真黑色素變成一個淺色嘅褐黑色素。OK， 好啦，嗱，咁如果大致上明白到呢堆嘢嘅話咧，咁你都知道個罪魁禍首係咩咧？就係紫外光。咁嚟到呢度咧，嗱，我而家講嘅嘢咧，就我每一次做 live 有啲 fans 咧，或者我自己本身咧就有啲供應商都係粉絲嚟，咁佢就好鬼緊張。喂，阿 Sir 會唔會講到我啲嘢咁？我話其實我呢個 live 咧，我中意講乜就講乜嘅。咁我又唔會攻擊你，但係又唔會一定讚你嘅。我最緊要咧就話俾你知一個事實，你知道咗你可以信我，或者唔信我冇所謂嘅。我講咗俾你知我識嘅嘢啫嘛嚇。咁當然你話喂，咁你做乜會講俾我哋知？咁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其實每個人都會死，咁死之前留得多啲嘢都幾好嘅嚇。咁我又唔係為錢，我貪過癮嘅啫。好啦，嗱，咁第一件事我係知道紫外光咧，咁一定好多人咧就好醒㗎啦。防紫外光就梗係緊要啦嚇，防止紫外光梗係緊要。咁防止紫外光咧最常見係咩咧？如果你好多年前睇日本妹你知㗎，日本妹咧就夏天又戴遮，因為落雨又用遮，曬陽又用太陽油遮。日本人好中意用遮嘅。咁日本人咧亦都係首創發明咗咧，係將紫外光防禦。嗱，我呢把遮咧就唔係賣廣告啊，只不過即係話遮咧係有啲用嘅，有啲用㗎喺對付紫外光啊。咁呢個都有啲用㗎。咁呢把遮有用咧，係咪即係話有遮咧就唔驚紫外光咧？你可以咁講咧，就一部分嘅啫，因為有好多人係搞唔清楚嘅。其實個紫外光咧唔係淨係喺你頭頂嚟嘅，其實有好多紫外光喺頭頂，你個頭髮都遮咗紫外光啦。你有時戴遮或者你個帽都遮咗紫外光啦。有時啲建築物個頂都遮咗你紫外光啦。咁但係點解你仍然會變黑咧？就因為有以下三樣嘢你忽略咗。嗱，第一樣忽略嘅咧，好多人忽略嘅就係反射光。原來地面咧係會反射。嗱，呢個咧就唔使我講俾你知㗎，你一定信嘅。其實有個雪地你就知㗎啦。雪地嗰啲反光咧曬你一日咧，成身黑晒嘅。即係有曝光嘅地方咧，全部黑晒。咁即係地下個反射光咧，石屎地啊嗰啲會好勁，牆壁嗰啲會好勁。嗱，呢個係一個好緊要嘅。咁但係呢個好緊要咧，原來好多人唔知嘅喎。唉，佢真係唔知，佢唔知乜地下會反射咁樣。我以為戴一頂帽就得㗎，用咗紫外光遮就得㗎，防紫外光遮。咁呢啲係只係一個方法物理遮咗佢。咁呢個方法咧係唔係無敵咧？唔係。咁反射嗰啲你遮唔到嘅。咁反射嗰啲遮唔到嘅，有其他方法就處理啦嚇。咁仲有一個遮唔到嘅咧，就係窗邊啊。有好多人都好過癮嘅，office 好正㗎，可以望到出面維港嘅風景㗎。咁恭喜你啦！咁你啲紫外光咧就一定穿過。有啲朋友好蠢嘅，紫外光穿過得玻璃嘅咩？嗱，好多人會話俾你知，紫外光咧穿過玻璃個量好低，但係你唔好忘記，你24小時可能有8個鐘坐喺 office 嘅。咁你咪衰咗咯，暴曬完之後。嗱，所以咧嗰啲巴士司機好過癮嘅。好多時會發現到有一邊面係黑啲嘅，有一邊係黑啲，咁因為揸車嘅時候太陽唔均勻嘅。咁另外仲有咧，更加少人咧係忽略嘅，即係咁冇留意到嘅。咁呢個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室內嘅光源啦。嗱，我而家喺度做緊 live 咧，我左右兩邊有兩眼燈啊，都係 LED 燈嚟嘅。咁呢啲 LED 燈咧就好多朋友唔知咧，原來有好多紫外光，你個 mon 都有。嗱，咁因此咧就造成一個問題啦。如果我單純依賴遮唔得，係因為遮唔晒，咁我哋點樣遮都遮唔到呢堆嘢。我呢度啲紫外光 mon， 其實我距離個 mon 好近，可能距離個 mon 12寸嘅啫。咁我12寸嘅環境之下，咁我啲紫外光其實曬到你有事你都唔知。嗱，咁因此咧，我哋就需要有以下
嘅一啲產品去對付佢啦。咁啊，最常見對付佢嘅咧就梗係防曬啦，防曬。咁啊，防曬咧有物理防曬啊，咁啊又有化學防曬。咁其實我之前咧都曾經講過。咁啊，我自己本身就比較麻煩啲嘅，我就唔搽得防曬，因為我好敏感嘅。咁我一搽咗防曬咧就出疹嘅。不過咧就基本上我都試過有幾隻防曬咧係冇事嘅。咁啊，但係咧我就唔想賣廣告，因為今日咧都唔想講太多啊，即係冇啦講咗廣告就唔係咁咯。咁首先咧就我一段時間前曾經介紹過一隻納米，唔係納米嘅防曬，物理防曬。咁啊冇納米嘅，咁咧就係B 字頭嘅啊 B 字頭啦。咁啊呢度咧我都唔想講太多啦。咁嗰隻物理防曬咧，咁我行山都會用嘅。咁我同阿卡都示範過用。咁但係嗰隻都有啲缺點嘅，都要補嘅，因為你物理防曬喺個面度咧，你一出咗汗咧就會冇鬼咗，冇鬼咗。咁冇鬼咗之後又要補啊，2個零鐘要補。咁啊另外仲有一種咧就化學防曬啦。咁如果戶外嚟講咧，我就覺得物理防曬簡單啲嘅。咁化學防曬咧有優點嘅。咁佢就吸喺皮膚裏邊嘅，咁但係當然啦，買得化學防曬你哋要好小心啦。嗱，舉個好簡單例子，我手上有一個牌子化學防曬咧，哇呢個好正喎，呢個好正，我有埋維他命 B3，點解真會講做乜？咁我都知都係幾廿蚊嘅啫，好大支嘅，好大支啊！咁但係我亦都有啲靚啲嘅化學防曬咧，又係呢啲咁喎，幾百蚊喎，細好多喎。嗱，咁個問題喺度啦，點解幾廿蚊又有化學防曬，幾百蚊有化學防曬咧？咁呢度咧就大家要明白咧，有好多嘢係啲工藝嚟嘅，一陣會詳細講俾你知。就算你買谷胱甘肽都有唔同嘅工藝嘅，谷胱甘肽唔係一隻嘅啫，唔係好多種。一陣會再同你解釋。有知道而家古仔先。嗱，首先如果我化學防曬咧，睇唔到個名應該係。咁咧我咧就呢啲牌子咧就係唔同嘅產品嚟嘅。咁啊仲有啲化學防曬咧，哇隱藏喺你估唔到嘅嘢度。女士化妝嘅底霜，嗰啲底霜咧有時加咗化學防曬嘅。嗱，咁當然咧，其實呢啲都有個好處嘅。點解咧？因為我又想化妝得嚟，我又唔想咁厚。物理防曬咧就可能搽咗個面度咧，我捽可能咧就唔係好掂再化妝。咁但係如果化學防曬咧就可能好薄都得，因為吸咗喺個皮膚度。咁但係好似呢啲咁咧，化學防曬咧都有優勢啊。咁佢其實呢個化學呢度裏邊咁嘅。咁如果我當然唔會俾你睇好清楚啦嚇。其實咧佢個化學防曬佢裏邊咧係有化學防曬成分之外咧，其實唔係一隻嘅，有幾隻嘅。點解通常會有幾隻咧？就係呢個工藝啦。因為通常咧，佢會令到所有嘅紫外光俾唔同嘅吸收嘅物體吸咗，有幾個唔同嘅化學防曬嘅 filter 嘅，咁啊吸咗佢。咁啊通常嚟講咧，佢處理唔同嘅濃度就吸晒嗰個區域。咁啊每個區域吸一啲咁咯。咁另外更加緊要嘅咧，咁原來呢隻化學防曬咧唔係咁簡單嘅，所以賣得貴。其實根本係絲淋嚟嘅，係精華嚟嘅。咁佢本身除咗化學防曬之外咧，嗱咁我呢度咧真係唔想講太多呢啲牌子嘅，因為遲啲有機會再詳細講啊。咁就佢裏邊咧有好多一陣我會講嘅植物性嘅美白劑，一陣會同你講點解會有植物性嘅美白劑，一陣會詳細討論。即係話呢啲咧，佢會有一啲化學防曬嘅成分，又會有啲植物成分嘅美白劑。咁你變咗用嘅話咧，就梗係掂啦，梗係掂啦，因為呢啲產品嚟講咧。就係即係如果唔掂唔會賣到咁貴。咁當然你話會唔會揾笨咧咁？好啦，咁嗱嚟到呢一度嘅時候咧，咁我就講咗防曬啦。咁你可以有兩種啦，化學同物理啦，又可以喺底霜度擁有一啲防曬嘅物體啦，即係可以有辦法做到嘅。就係你個底霜我要伸一伸懶腰，因為我張凳好矮，我坐到如果個頭。嗱咁因此嚟講咧，咁我哋咧就覺得搞掂咗，但係有個問題喎，阿 Sir 你而家同我講嘅時候太遲啦，我已經有咗一啲我唔想要嘅嘢喺個面度。嗱咁呢度咧就有啲殘酷嘅事實俾你聽。一個殘酷嘅事實就係唔關你事啊，同我嘅。我咧由細到大咧冇雀斑嘅，冇嘅。你而家好近鏡睇我都冇，我手都冇啊，老人斑乜都冇，我就嚟70歲，老人斑都冇。點解嘅咧？咁啊，梗係科學上嗰嘅嘢解嘅啦，一陣再講。咁你而家起碼知道嘅事實就係、有啲人咧係會抵啲嘅，係冇嘅。咁呢個咧就係斑嘅情況。嗱，咁我哋大致上可以歸納幾種常見嘅斑啦，小朋友有時去到中年都冇雀斑啦，咁就有荷爾蒙斑啦、太陽斑啦、老人斑啦呢啲。嗱，咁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同 UV 有關嘅。
咁但係當然有部分嘅因素可能係同 UV 之外，即係紫外光之外嘅其他因素有關。譬如可能荷爾蒙斑就同你懷孕啊或者其他啲荷爾蒙分佈有關啦。咁雀斑就係細路仔嘅。咁你見好多鬼仔好多時好多雀斑嘅，但係佢大個咗就冇咗㗎。咁呢啲都係遺傳嘅。咁另外仲有咧就係曬斑啊。咁曬斑就係你曝曬完之後出現嘅。咁呢個好靈嘅喎。一出就出現咗。好啦，咁問題就係咁呢啲斑究竟係咩問題咧？嗱，咁我呢度咧有要畫一幅圖咧去解釋嘅。咁我哋嘅皮膚咧，其實咧，如果我哋個表皮喺呢個位咧，呢度其實係啲角質層嚟嘅。我寫個角字啦，咁死鬼咗㗎啦呢啲。咁下低呢度咧就會產生啲荷爾蒙嘅。嗰啲荷爾蒙咧就頭先嗰堆嘢，呢度呢啲咧話俾佢知，喂，你收到呢啲嘢啦，啲荷爾蒙喺度出現咗啦 ，MH 叫 Melanin Stimulating Hormone。咁出現咗之後咧，咁佢咧就會喺呢個位咧，喺個表皮層嘅最底嘅位置，咁生咗啲黑色素上去。嗱，啲黑色素咧其實佢哋未必即刻睇到嘅，表皮嘅底層嘅，咁佢要滲上去嘅。OK， 咁我頭先講咗啦，其實呢啲荷爾蒙嚟到呢啲位置，話俾佢知你要產生黑色素，其實個原因係保護噶嘛，其實保護你嘅喎，個黑色素係遮紫外光嘅喎，咁但係你又逆天行道啊！我唔要佢咁當然你有特殊嘅原因，你話我有咗佢，可能唯有唔中意或者有斑我唔中意咁冇辦法啦，咁你就要想辦法處理佢啦，處理佢，咁處理佢嘅過程咧，就有啲犧牲㗎啦。犧牲即係乜嘢咧？即係可能你對身體有一啲唔好期望係正常咁處理到啦。嗱，首先嚟講咧，我可以分成兩點嘅。如果你係斑嘅話咧，咁其實咧你要解決佢嘅方案咧，就其實唔容易嘅。雖然你話唔係喎，好多牌子嘅美白用品標榜係可以即刻搞掂啲斑。嗱，你真係要相信咧，我唔係呃你。即係點解你相信我唔係呃你咧？我頭先講咗，有啲人嘅斑咧根本係由頭到尾都冇嘅，我係冇嘅。咁我由於有呢個先生嘅優勢，我曬極都冇斑嘅，同埋我曬完之後好快變翻白嘅。咁仲話廿幾日就白晒㗎。咁你吹我唔脹㗎嘛？咁但係有啲人唔係喎，個斑就永久黐喺個底度，再用晒乜嘢咩脫咩果酸脫皮，一陣會講啦。脫完皮之後兩嘢又出翻出嚟個斑。咁即係話咩原因咧？即係可能根深蒂固喺底度咧，基於可能一啲遺傳嘅原因，話俾你知啦，你喺度做嘢咁長期出啲斑。咁如果呢個時候你要整走佢咧，其實真係得一個方法嘅啫。咁當然呢個方法咧，我自己唔鼓勵嘅。呢個係乜嘢方法咧？就係激光或者採光。採光就唔同激光嘅，能量低好多，同埋唔係咁一個 pulse 咁嘅。咁我主要咧就係想解釋咧，激光係好快嘅。咁如果你激光咧，就係一啲叫做醫美咁嘅啦。合適嘅激光好似微米，即係微秒咁短嘅時間，一射落去咧，嗰個激光咧就令到嗰個黑色素分子分解咗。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消滅咗個斑。咁但係你記住，請問嗰個因素冇改嘅，因為其實如果你記得你呢度有，喂老細你要喺度做翻呢一嘢喎，保護自己喎，咁你打完之後冇幾耐咧，佢又出嚟。可能呢美容公司鬧 Q 我，你打完唔會再出㗎，你信啦。其實好多嘢你即係你可以繼續清潔，但係咧佢會有繼續俾你打得嘅機會嘅。即係簡單嚟講，即係唔係搞掂咗就以後都冇嘅。你屋企捉到隻老鼠，以後冇老鼠咁樣唔一定㗎嘛。你都要防止老鼠入你間屋先得㗎嘛。咁如果你打完之後，你又俾紫外光曬兩曬，咪又嚟過咯。咁有乜問題係咪繼續打？嗱，咁因此嚟講咧，呢個激光或者採光呢啲，採光係溫柔啲嘅，咁用唔同嘅頻率就，但係要照好耐嘅，要照長啲時間嘅。咁咧就即係如果你話即刻有效嗰啲係一定係激光嘅。咁但係呢個有機會咧要再打啦。OK， 好啦，咁如果你話喂唔係我都係驚喎。咁當然有即係有啲護膚品咁啦。護膚品咧其實都有效嘅。咁另一種係美白丸啦。未講護膚品之前，都先講美白丸古仔先。早嗰輪
咁啊又係啲唔使講嘅，通常都係啲南亞裔咧嗰啲人會舐嘢嘅。咁啊南亞裔咧好多時中意美白㗎，咁佢中意美白咧就搽好多啲係抑制呢個酪氨酸酶嘅物體。咁嗰啲物體咧有啲咧係有劇毒㗎，咁基於我唔想嚇親你啊，咁我都唔想講太多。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你買呢啲能夠美白嘅話咧，真係要睇個牌子嘅，因為有啲抑制酪氨酸酶嘅物體咧係本身有劇毒㗎。其中一啲嗱，因為我真係唔想講太多，係一啲叫砷嘅物體。呢啲砷或者有啲叫汞嘅物體咧，即係水銀啊嗰啲嘢咧，咁嗰啲咧都有可能咧係令到你白咗啦，但係你會有事嘅。咁所以咧就通常係受控嘅，即係唔係亂咁食嘅，即係如果你食呢啲美白丸嘅話，咁當然茶都可以嘅。咁茶同埋食有乜嘢唔同咧？食就全面性啲嘅，但係全面性啲你要搽好耐，要食好耐先得㗎，因為你諗都諗到你食嗰一粒丸，你分晒全身嘅皮膚，同你搽丁絲咁多喺個面度，咁梗係個面嗰個集中啲啦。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咧，佢雖然可以全身都美白，但係就唔好期望2-3日就有事啦，即係可以美白到啦。咁通常嚟講，如果能夠做到嘅話，可能都要一個 cycle 28日㗎，即係我哋皮膚更新嘅28日咁。咁當然啦，就你另外咧就可以用美白嘅護膚品。咁呢度一陣會詳細再討論咁我一陣會講咗俾你知，究竟護膚品嗰個原理係乜嘢咁。咁但係基本上咧就不外乎幾個嘅啫。唔理我係食嘅或者搽嘅，第一個就係將黑色素變多啲淺色嗰隻學黑色素。第二個方法就係擺信號入去嗰個呢個時候，你令到佢咧唔好俾呢啲信號出現，即係令到佢唔好喺度出現，或者咧毀滅啲自由基，毀滅啲自由基。咁毀滅啲自由基咧都係一個方法，但係全部嘅呢啲美白用品咧，大部分咧都係呢個，即係對付呢個酪氨酸酶嘅方法。咁喺呢度咧又要俾少少信心各位，其實對付呢個酪氨酸酶嘅物體咧係多到你想像唔到嘅，基本上周圍都有嘅。米嘅殼又有米嘅殼有，係茶又有，綠茶好多嘢都有。咁所以咧就唔好覺得好特別啊！喂，我有乜精華喎，特別可以美白喎，你黐你嘅線啦，係好多嘢都有嘅。基本上能夠抑制呢隻嘢嘅物體多到你想像唔到啊！譬如舉個例，酪氨酸酶裏邊需要有銅嘅，佢先運作嘅。你有任何嘢攞走就銅咧，或者搶走就銅咧，都抑制咗佢嘅。咁唔係多到好緊要咯，可以攞走銅嘅物體好多噶嘛。咁另外又可以令到酪氨酸酶裏面其中一啲蛋白質嘅結構改咗嘅，基本上咧有超過，以我自己識都超過100隻以上。咁所以你話喂，呢隻有特殊嘅功能毀滅呢隻酪氨酸酶喎，講咯，我信有嘅。不過問題咧，有效嘅係乜嘢咧？而家同你解釋啦。我知我以下所講嘅嘢咧，未必個個醫生、皮膚專家，即係皮膚醫生啦、皮膚科醫生啦，會認同嘅。我就其實想問呢啲醫生好耐，點解我長期曬太陽個面都仲好彈，同埋係冇黑斑嘅咧？有冇醫生可以釋解咧？我教咁多學生係醫生，如果你係皮膚科嘅，你解唔解到呢樣嘢？咁你可能話，你天生咯咁。咁呢個係一個解釋，但係科學上高有冇得解釋咧？其實係有嘅。我以下講嘅嘢咧，唔係賣廣告，係講個事實出嚟。講呢個事實出嚟嘅時候咧，你又唔好覺得咁即係有呢啲嘢就得，唔係。你聽清楚我講先。喺我哋喺成個黑色個機制裏邊咧，我講咗自由基係一個機制。換句話講，你能夠揾一樣嘢去消滅自由基嘅咧，就其實已經可以美白㗎。哇！消滅到自由基嘅嘢仲多，就係我哋一般叫抗氧化劑。
antioxidant。咁呢個 antioxidant 咧多到你唔信嘅，基本上度度都有咁滯嘅。最常見嘅嘢就係我美白嘅原因啦。嗱，原來 K 仔美白嘅原因咧就係呢個鐵三角。嗱，我而家講嘅嘢咧，係我自己分析咗我點解可以能夠做到唔搽防曬、暴曬完之後，我研究自己好耐嘅結果。咁咧原來嗰個原因咧就係呢三隻嘢。嗱，哇！呢度真係要好認真拍住佢啦。嗱，我知道我講嘅嘢你唔係好信嘅，但係其實我其實自己都唔係好信，就係呢個鐵三角啦。GSH 谷胱甘肽、維他命 C 同維他命 E， 咁我逐點同你駁斥啊！嗱，首先咧我自己咧就係一個違反咗正常嘅醫生所講嘅嘢嘅。嗱，正常醫生會叫你咩？均衡飲食。其實我都係咁講，如果你正常人均衡飲食咧，睇唔睇到啲字都睇到啊！GSH 啊，谷胱甘肽啊，維他命 C、維他命 E。咁我咧本身就偏食嘅，咁但係偏食得嚟咧，我就自動咧係喺呢個 cycle 裏邊咧就有呢啲嘢嘅嚇。咁啊當然啦，如果我同你講嘅時候咧，又要講少少化學啦。咁谷胱甘肽係咩嚟咧？係3個氨基酸黐埋嘅。咁我3個氨基酸我唔想同你講太多，因為講得太多你都係頂唔順嘅。啊，第一個咧就叫 glutamic acid。咁啊 glutamic acid 係咩咧？其實係嗰啲中文叫乜寫啊？唔知 glutamic 即係乜鬼 glutamic acid 即係中文唔知叫乜鬼。咁呢隻咧好似谷氨酸啊，好似係咪咧？好似佢谷氨酸呢隻係咪呢隻即係同嗰隻味精嗰嘢有關？啊 glutamic acid 有關。咁另外一隻咧就叫 cysteine 即係中文叫做半胱氨酸。啊，死啊！我淨係講咗英文，講唔翻中文啫。咁啊，同呢個谷胱甘肽咧有關嘅嘢嚟嘅。咁啊，另外一隻係佳鮮最普通嘅嗰隻唔使理㗎。嗱，咁原來咧嗰3隻氨基酸咧喺我平時食嘅食品裏邊有好多嘅。咁啊，glutamic acid喺邊度有咧？咁差唔多咩肉都有嘅，豬肉、牛肉都有嘅。咁啊，另外咧，我有一個飲食習慣係好多人冇嘅，就我係食好多蒜頭嘅。我每日都食起碼半個蒜頭嘅波嘅。咁啊，另外咧就仲會食好多喺街嘅嘢嘅。咁啊，另外我每日亦都食1000個 mg 維他命 C 嘅。嗱，咁呢度咧就會產生咗一個機制啦，就係由於我食嘅食品咧係好容易製造到呢樣嘢喺我哋身體肝嗰部分製造到呢啲嘢，即係呢個唔食都得㗎，我哋自己身體有做到嘅。咁維他命 C 咧我自己有食嘅，雖然生果有，但生果好少嘅啫。咁我每日食1000嘅，1000好多㗎，有啲醫生叫唔好食咁多。食得多咧就會生腎石嘅，咁但係除咗腎石就唔係好多其他嘢㗎。咁維他命 E 咧，我特登唔會食嘅。好多人咧就話你食好多維他命 E 嘅喎，你話要有呢個鐵三角啊嘛咁。谷胱甘肽、維他命 C、維他命 E， 其實咧就唔係嘅。維他命 E 唔使特登食㗎，因為維他命 E 咁你喺街食嘢都食到㗎啦。好多油啊，啲最 cheap 嗰啲植物油咧都有好多維他命 E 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各位朋友咧，其實你好似我咁食法咧，就已經有咗呢個鐵三角啦。咁呢個鐵三角做乜鬼嘢嘅咧？嗱，咁啊而家解釋俾你知做乜鬼嘢咯喎。咁啊聽住啦，你要美白，你要知道呢啲嘢咧啊。谷胱甘肽咧，其實到而家為止咧係證實咗一個非常有效嘅美白劑。唔理你係食，唔理你係搽，或者你打針。嗱，當然打針就有風險嘅。打針咧就發現到太多谷胱甘肽咧就會傷個身體嘅，傷肝傷腎嘅。咁所以我就唔會講打針嘅。咁啊搽同埋食咧就未試過有幾多報告話呢啲嘢食得多有事嘅，因為點解？其實呢個身體自己做嘅嘢嚟嘅。谷胱甘肽 ，OK， 係不如寫埋出嚟。谷胱甘肽，寫我都係寫唔到個中文啊。glutathione 谷胱甘肽，你自己你打 GSH 揾到㗎啦，我都中文好虧啊，咁搞掂。咁呢個谷胱甘肽咧
就係好強嘅抗氧化劑啦。呢度又要轉翻轉頭啦。咁即係話你抗氧化劑又搞掂呢個喎，搞掂呢個 ，OK？ 咁啊，谷胱甘肽咧就亦都係搞掂咗呢個嘅，咁啊抑制呢啲嘢嘅。谷胱甘肽咧亦都搞掂咗呢個嘅，即係話如果你做到真黑色素，你要將佢變成呢隻褐黑色素咧，淺色嗰隻咧，谷胱甘肽都做到。咁所以谷胱甘肽咧就係喺美白界咧就係近期大熱嘅，咁其實都有一段時間㗎啦。咁但係谷胱甘肽有個缺點嘅，由於佢係3個氨基酸咧，你食落肚咧吸收得唔係咁好嘅。就算你搽咧，有時搽都唔係搽得吸收得咁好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身體咧有一個叫做分子量500嘅規矩嘅。咩叫分子量500規矩咧？就係如果你個分子量接近500咧，就好難喺個細胞度吸收到嘅。即係你搽喺皮膚度係一面嘅啫，入唔到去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如果你搽嗰啲係勁抽嘢，基本上你都係得個搞字嘅啫，喺個皮膚度係入唔到去嘅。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我用嗰啲產品係有啲用嘅喎。嗱，因為如果入到去嘅話咧，就有時咧呢個就要俾錢啦。因為你有時咧你3個氨基酸可以入唔到去咧，其實都入到嘅，不過開始重咧，越接近500就越難入。咁所以咧有啲人咧就會將谷胱甘肽咧就唔用啦，用咗佢嘅前體 cysteine 半胱氨酸，因為半胱氨酸可以做谷胱甘肽嘅，同埋個分子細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咧半胱氨酸咧入咗身體度咧就可以幫助到咧係做谷胱甘肽。嗱，不過如果搽嗰啲咧好多時都唔係半胱氨酸嘅，搽嗰啲都係呢個嚟嘅，因為搽嗰啲咧佢有啲方法咧係令到佢容易啲穿過嗰個細胞嘅。點解咧？呢個就係我頭先講話，你買supplement又好，買護膚品又好啦，又要俾錢嘅。俾錢嘅意思即係唔係話見到嗰嚿嘢就得嘅，即係你走去一個地方，喂，我想買嗱，即係買太陽餅好簡單，去咗台灣，我想買太陽餅，哇，有成幾十個牌子太陽餅，你買邊隻？咁有啲貴啲，有啲好食啲㗎嘛。嗱，咁個古仔即係話咧，有啲地方嘅谷胱甘肽咧，佢就好似維他命 C 咁啊，佢整到脂質嘅，咁就會容易啲吸收㗎。咁有啲地方嘅半胱氨酸，佢都係整做脂質嘅。嗱，咁至於俾佢脂質嗰個叫 NAC 啦，NAC 啦，咁都係有啲半胱氨酸嘅物體嘅。咁呢個脂質嘅物體咧，呢個其實叫 N-acetylcysteine。咁但係呢啲你唔好理佢啦，即係總之有呢啲嘢啦，都係呢嘅。咁都係一樣可以容易啲吸收。即係話佢維持呢個鐵三角咧，佢有好多個版本嘅。咁維他命 E 就唔使，維他命 C 本身脂溶性嘅，咁你搽喺皮膚度吸收到嘅。維他命 C 你搽喺皮膚吸收唔到嘅，你要將佢改咗做脂質維他命 C 嘅。如果你唔係脂質做唔到嘅，咁所以又係有個問題，你要想辦法買啲靚嘢。嗱，所以你唔好話，喂，嗰個牌子都係呢3隻嘢喎，咁係啊，大佬你識，我話俾你知嘅成分你係識溝嘅咩？即係我話俾你知白番茄，你溝白番茄就做到你嘅效果出嚟嘅咩？傻啦你！呢世界好多係藝術嚟㗎嘛，我話俾你知，揚州炒飯嘅成嗰啲材料係乜啊？蝦啊、青豆啊、紅蘿蔔素啊、紅蘿蔔粒啊、蛋絲啊、飯啊，咁就係揚州炒飯㗎咯。你傻啦你！有好多係藝術嚟㗎，點樣將嗰啲嘢配搭？嗱，所以咧有啲人咧買咗啲半胱氨酸嘅物體，我 friend 試過嘅，佢攞嚟咧係搽嘅，咁我話呢隻可能入唔到皮膚㗎喎。佢話呢隻係美白㗎嘛，我話係呢隻係美白，呢隻美白同呢隻美白都係一樣做翻呢啲嘢嘅，但係個問題咧，呢隻美白會勁抽啲，因為呢隻咧佢係可以對付 free radical， 對付自由基。OK， 好啦，未完。好啦，當如果你知道咗有呢啲嘢嘅時候，老老實實啦，咁係咪即係話我有呢啲嘢咧就美白到咧？咁我當然唔係啦，因為我自己本身就冇美白，但我真係冇斑，咁我仲有好多其他嘢。咁呢度要教示埋一啲唔可以甩得身嘅嘢啦。嗱，呢啲咧所以你買嗰啲護膚品咧，你有時咧你都要醒少少。我拆咗 UV 個字先啦，因為我拆咗 UV 個字，我多個位寫嘢，UV 寫翻喺上邊啦其實你要吸收頭先嗰啲嘢，要佢發揮作用咧，
仲有一大扎嗰啲叫 cofactor 嘅喎，嗰啲 cofactor 先係藝術喎。喂，你抄到人哋嗰啲成分，加呢啲嘢落去，你加唔夠啲 cofactor，咪又係吸收唔到，係咪？即係話你會覺得嗰啲嘢好容易，咁你咪做咯。NMN 好容易㗎，你將啲粉擺落個膠囊度，擺落肚食得㗎啦，咁你咪做咯。食到有冇效先？人哋唔會教你點樣做嘅，老細。嗱，咁啊 cofactor 好多太多啦，咁啊包括啲微細嘅一啲 minerals， 好微量嘅 mineral， 包括鋅啦、鋅啊 magnesium 啦，鋅即係鋅我哋叫做 magnesium 啦，仲有一隻係同頭髮有關嘅 selenium 啊 selenium， 咁啊仲有維他命 B complex 啊，咁啊嗰啲好彩我成日食㗎，即係我啲唔覺意成日食到嘅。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咁我原本唔使特登美白，我就有晒美白嘅因素。咁所以我到而家都好串，我成日行出街，我冇又唔戴，我曬到成個面黑晒，咁幾日就冇事。OK， 好啦，咁呢度咧就講咗我能夠美白嘅原因，就講咗個美白牽涉到嘅鐵三角啦。咁而家就要介紹翻跟翻我頭先講嘅情況，其實有啲咩嘢你可以做到，同埋有啲咩可以做完咧係幫助到我哋美白到嘅。嗱，當然你能夠做到呢個鐵三角係最基本嘅，但係其實市面上好多產品冇呢啲鐵三角嘅喎。嗱，譬如 N 年前 S 嘟嘟，佢有一隻好出名嘅牌子，喺啲米嗰度提煉出嚟嘅。咁我諗啲朋友都知我講乜嘅。咁嗰隻叫 Ketoic acid， 咁嗰啲都係一啲好獨特嘅嘢嚟嘅喎。整完之後咧，皮膚滑一滑嘅喎。咁佢又唔係嗰啲叫果酸嚟嘅喎，但係又能夠令到你滑一滑嘅喎。我冇查㗎嚇。咁但係嗰啲係乜嘢東東咧？咁我當然啦，因為我而家唔係賣廣告，我真係想解俾你知，其實點解好多嘢佢係 work 嘅咧？其實全部有科學根據，都喺晒我呢一版嘅內容嚟。嗱，首先我頭先講咗咩話？嗰隻 Ketoic acid 即係嗰隻 S 字頭嗰間公司。咁佢其實係咩嚟嘅咧？又喺我哋嗰度啦。嗱，可以做到呢啲嘢嘅就美白啦，可以抑制呢個酶咧又美白啦，抗氧化又美白啦。咁其實嗰隻叫曲酸啊 Ketoic acid S 嘟嘟嗰隻牌子嗰隻嘢咧，咪又係做到呢樣嘢，又係抗氧化，搞掂咗呢堆嘅自由基喺呢個位抑制咗呢個酶咁。咁抑制個酶我唔記得個原因啊，好似都又係黐住啲金屬嘅，其實差唔多一樣嘅。所以啱啱頭先有朋友問我，佢話櫻花可唔可以美白咁？其實基本上咧，植物咧好多嘢都可以美白㗎。咁所以如果話櫻花美白唔係咩獨特㗎，一陣會詳細講點解植物可以特別美白。我先講下一兩隻呢啲咁嘅古靈精怪酸即係美白嗰啲寵兒咁佢逢係能夠有抗氧化到，搞掂個自由基，咁你已經冇咗呢個 P53機制，或者延遲呢嚿嘢，或者令到呢個部分可以做多啲淺色嘅，或者抑制呢個，最多係抑制呢個啦。咁抑制到呢個係大把。一對我嚟講，點解咩都抑制到呢啲嘢？太容易抑制呢啲嘢啦。OK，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朋友問我嗱，呢度有一隻，呢度呢隻咧，其實我哋唔係我介紹過嘅呢隻，啱啱我咁巧有。呢隻亦都有一隻好出名嘅物體嗰啲綠茶，咁唔使講綠茶有益過嗰支㗎啦。咁但係綠茶有咩特別嘢咧？咪又係抗氧化，搞掂個自由基。咁除咗綠茶之外，呢度仲有一隻嘢㗎。呢樣咧就比較少見嘅，因為而家都係都幾熱門嘅，就叫 ALA。咁呢隻 ALA 咧就叫 alpha， 哇！佢中文譯咗做咩 ？alpha 硫辛酸，alpha 硫辛酸 ，alpha lipoic acid。呢啲係含有硫磺嘅，咁佢又係一隻抗氧化劑，又係可以抑制呢個酶。其實我講過啦，好多嘢都抑制個酶嘅。咁基本上抑制咗呢個酶咧，咁你就會少咗呢個產生呢個黑色素嘅機制。咁當然仲有啲頭先講咗啦。就係有一啲特別啲嘅物體咧，可以防止呢個傳遞上去嘅。有一部分嘅物體咧，係可以令到個黑色素唔好咁浮面嘅。咁嗰啲都係一啲產品獨有嘅嘢啦。咁另外咧，去睇啦，就係一隻好緊要嘅嘢，就係都係熱情嘅，好熱情。最近好多人成日問麥角硫因。咁喺未講麥角硫因之前咧，就先要講一個古仔。其實我出個 post 介紹過我出個 post 介紹過。
咁啊喺好多年前咧，咁我細個嗰陣讀書咧，就知道一樣嘢叫進化。咁啊進化裏邊咧就會引申一個問題就係適者生存。咁原來植物咧係比我哋人類咧進化得快好多嘅。咁啊菇類菌類嗰啲更加快添。所以咧，我哋而家最近呢10年8年咧，好多 supplement 啊，都係嗰啲菇類啊、菌類啊嗰啲物體嘅。嗱，咁喺呢啲物體裏邊咧，就要解釋翻個原理咯。咁啊，原來喺人類咧就進化可能一世要100年啦，咁植物可能一世係幾年嘅啫，一代幾年或者10年。咁原來佢進化咗一個機制咧，有害蟲進攻佢啲根部，佢就會想辦法去防止啲害蟲。即係令到嗰啲植物好似人類咁唔好發炎嘅咁，咁佢整咗出嚟嗰啲物體係咩嚟嘅咧？咁通常咧有幾種嘢嘅。第一種咧就係頭先我講咗嘅啦，抗氧化劑。咁啲抗氧化劑咧好多時咧就係一隻物體，哎呀我唔夠位寫嘢添，係寫喺度啦，叫做 polyphenol， 嗱加到個 S 啊，因為呢個好多隻嘅。咁你 polyphenol 咧，哇多到黐筋啊，好多隻嘅。咁啊 polyphenol 最出名係咩咧？係又賣咗廣告添嚇，就好多年前咧有隻乜高 house 就有呢隻嘢，好多人食完又正。其實呢啲都冇乜特別嘅嘢，呢隻抗氧化劑好出名。咁啊蘋果都有，好多嘢都有嘅。咁但係呢個抗氧化劑咧就好多植物咧喺被攻擊嘅時候咧，即係佢就嚟死啦，佢就會製造呢啲嘢，或者你屈佢、咬佢、整傷佢，佢就會製造呢啲嘢。咁啊其實唔係淨係呢啲喎。頭先講嗰啲物覺留因咧，就係來自咩咧？來自啲菇類嘅。咁啊，所以其實好多護膚品都有嘅嚇，好多護膚品都有嘅。咁我呢個橙色合金牌子嘅護膚品裏邊都有嘅。其實我唔係橙色啊，唔好意思啊，我呢度講成係橙色，其實粉紅色嘅。咁啊呢啲就嗱，咁啊其實咧喺我哋中國古代咧，就其實已經有一個技術係好出色嘅，到今日為止咧都係印證咗我頭先講嘅，就植物係一個非常好嘅原料。俾我哋一啲有用嘅化合物去幫助我哋去對抗疾病、對抗衰老。原來呢個抗氧化劑咧喺我哋草本嘅嘢太多啦。咁啊有好多古代嘅人都知嘅，其實一路流傳落嚟嘅甘草啊。咁甘草咧其實美白好掂㗎嚇。咁啊通常嚟講，如果你有啲傷口咧發咗炎之後咧就黑咗嘅，傷口發咗炎黑咗。咁所以我發現黑咗咧，其實就係啲黑色素多咗咁解，即係真黑色素多咗。咁如果你用中藥去敷嘅，好多時咧，你揀某一啲嘅中藥咧，係真係可以燒咗個黑嘅。咁當然呢度我就唔係好熟中藥啊，所以我唔能夠講太多。但好多時都會同啲白有關，譬如桑白啊、黃芩啊、牡丹根啊嗰類嗰啲。甘草之外咧，就有呢啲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出名嘅美白劑。嗱，咁當然呢美白劑其實主要係咩嚟咧？都係同呢有關嘅 polyphenol。咁呢個 polyphenol 咧就係好強嘅抗氧化劑嚟嘅。咁基本上咧，因為呢個 polyphenol 咧，亦都同時咧好多時咧會做到影響呢個酪氨酸酶嘅，影響酪氨酸酶，因為佢可能呢個 polyphenol 咧就同呢個酪氨酸酶一齊爭嘢，一齊爭嘢。係如果你唔明我講咩，喺化學上高可以好簡單解俾你知啊。polyphenol 咧就黐咗呢啲銅嘅，咁啲銅咧就酪氨酸酶有用嘅，就簡單嚟講咪係 polyphenol 都搞掂咗佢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自動出現咗個美白機制咧，只要你同個酪氨酸酶一齊爭嘢咧，咁你就掂咗噶啦。咁所以咧，因此咧就扮演咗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咧，係能夠做到即係草本嘅嘢咧，就能夠做到美白。咁當然你話喂，我係咪求其揾啲草本都得嘅？其實可以咁講，大部分好多即係你喺中藥買到嘅都得。不過問題咧，得唔代表佢要好少有效，即係好多係要睇埋有冇副作用㗎嘛。同埋有冇衝突㗎嘛？即係你話我用呢隻嘢嘅時候，會唔會同其他嘢產生咗沉澱，令到佢做唔到佢嘅效果咧？咁你都唔知㗎。哇！原來咁快講咗1個鐘就死啦！啊，你繼續加班，繼續未講晒㗎我都嚇。喺咁嘅環境之下咧，咁因此都要試啊，都要試。咁喺呢個試嘅過程裏邊咧，我諗如果各位明白嘅話咧，就好多即係我曾經推介過嘅產品你都明嘅。嗱，好似呢個粉紅色嗰牌子咧。佢好多產品嘅，其實大部分都係草本嘢嚟嘅，即係好多草本嘢㗎，包括咧一陣我會繼續講嘅全明酸，我好驚唔記得咗講，因為我仲有2隻主角一定要講一陣會講個全明酸啊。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出名嘅產品，
經過配搭咧而產生到應有嘅效果。嗱，所以咧好多時咧，譬如好似呢度咧呢啲面膜咁，佢用咗佢講叫 vitamin 嘅，咁咪真係 vitamin 嘅，佢真係得嘅。咁當然啦 vitamin 都唔係淨係呢啲嘅。咁呢度咧要介紹到一隻產品，跟住先再講其他嘢，講全明酸啊，講白番茄，因為起碼要講埋全明酸同白番茄咧。咁我覺得我今日先唔好講漏嘢，因為我真都睇下我有冇講漏嘢啊！我自己都因為遲咗開檔啦，我都貪明亂亂地。嗱咁樣就如果認真啲睇下呢啲產品咧，你會發現到咧，我呢個橙呢、個有橙色呢粉紅色口嘅牌子啦，或者好多其他嘅呢隻啦，都有呢啲啦，呢隻都唔好賣廣告，因為我唔想賣廣告，即係呢啲啦。呢個都係有一啲嘢咧比較獨特啲嘅。嗱，咁呢啲獨特啲係乜嘢嘢咧？咁咧就麥國良咧頭先講咗啦。咁呢度咧，我有一樣嘢冇講嘅，就係呢度呢個位置。如果我已經產生咗黑色素，我要將黑色素升上去俾你睇到嘅話，其實呢度有個機制係要令到黑色素唔好升上去。咁你咪唔係咁明顯咯。咁呢度要靠乜嘢咧？呢個好彩我都有食嘅維他命 B 啊 B3，咁叫賴仙啊賣啊，咁好似叫煙酸胺，我都唔知中文叫乜。唔好意思，真係抱歉，因為我係番書仔，即係讀英文中學大，入到中文大學都係讀英文嘅，咁變咗好多中文我譯咗嚟譯咗我都唔係好識讀。咁呢個咧就係有啲 B3嘅物體咧都可以抑制到嘅。即係話其實有美白咧有 N 咁多個步驟可以做嘢，不過大家要記住，全部呢啲步驟咧都唔係一啲叫做話個速度一定好高。咁但係呢度裏邊咧，我仲要講多兩隻嘢，都係同美白有關。咁都係近期熱門㗎啦，好似個降甘肽啦，好多年前好熱門啦。咁但係好多人食完就話冇用啦。咁我就講到好多次啦，大佬你食嗰隻降甘肽都唔係脂溶性嘅。咁你即係吸收唔到㗎，因為佢要吸收嘅時候，可能即係吸收嘅時候你要分解變3個氨基酸咁先至吸收到。咁你如果唔係，你咪即係又屙翻出嚟，咁咪覺得冇效。搽又係喎，你搽維他命 C 喎，又唔係脂溶性，又係冇效。咁搽個降甘肽又唔係維他，又唔係脂溶性嘅，又冇效。即係話你見到好多時咧，搽嗰個成分改變咗。令到你覺得食到嘅嘢，但又冇效嘅。咁所以咧喺後期咧就出現咗一隻好出名嘅物體。咁呢隻出名物體咧就意外出現嘅。咁咧就叫全明酸。嗱，呢個全明酸係一隻咧人工製造出嚟嘅物體嚟。咁呢隻嘢就其實都係傻傻更更咁發現。咁呢隻咧就會溶血嘅。咁當時啲人唔係研究佢美白㗎，就發現到咧研究溶血嗰啲過程咧，嗰啲病人就無啦啦美白咗。咁當時咧就日本有間梗係好出名啦嘅化妝品公司啊，護膚品公司啊，發現到呢隻嘢，咁即刻將呢隻咧就好似申請咗日本嗰啲註冊啊，就攞嚟做 supplement 啊，同埋攞嚟做呢個搽嘅。嗱，咁呢隻物體咧，原來食落肚同埋搽咧都有好明顯嘅效果嘅。咁但係當然啦，再講多一次佢戴咗個頭盔先。頭先我講咗咧。如果你個斑已經形成咗嘅，其實你個全明酸係冇用嘅，因為你個全明酸如果喺個斑已經形成咗之後咧，你要慢慢將呢個分散咧，要好耐，即係你唔係一搽完之後2日就唔見咗咁樣嘅，要最快嘅打斑。咁但係全明酸咧，你食又好搽又好咧，就可以好全面咁保護，因為佢可以抑制咗呢個位，明顯地抑制咗。抑制咗呢個位之外咧，咁咧就可以令到佢咧就冇咗呢個機制去做黑色嘅嘢。咁當然咧，有啲朋友會問啦，咁會唔會我冇咗呢個機制做黑色嘅嘢，咁就會影響到我啲頭髮咧？咁嗱，咁呢度咧可以同你保險少少，保險少少，就係暫時咧就未有科學根據咧，係話食咗呢啲美白用品，尤其是全明酸食咗搽咗，會影響到你啲頭髮黑咗。變白咗唔會嘅，未有呢個情況。咁但係有冇呢個可能咧？咁理論上有可能嘅喎。你抑制咗你酪氨酸酶啊嘛，咁理論上係有可能咧係變咗做白嘅。但係由於你搽低呢啲用低呢啲嗰啲頭髮都好多個量嘅
黑髮個量都好多。咁我覺得就算減少1-2% 唔明顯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問題唔係好大。咁啊，另外如果你本身已經全頭白頭髮嘅，咁啊你食全明宣嗰啲嘢其實都唔知為乜㗎啦。你全頭白頭髮，除非你基因有問題嘅啫，否則你年紀都咁上下大㗎啦。通常年紀咁上下大都唔係好緊張，你要幾美白㗎啦。你好奇怪，60幾歲人仲美白自己好似奇怪啲㗎。其實冇呢個必要咯。即係你有時咧天然嘅顏色係好睇啲嘅，即係好似我 N 年前咧，我好中意 Michael Jackson 㗎。好中意 Michael Jackson 嘅原因，因為嗰陣時黑啲嘅，好有型嘅僆仔嘅時候咧，好有型嘅黑珍珠咁，即係一個僆仔，但係細路嗰陣有陣時好鬼靚仔。後來佢變白咗，我都好奇怪。咁我冇話肉酸嘅，但係奇怪咯。即係有啲嘢你係唔同㗎嘛，你係即係你覺得係原本係咁樣，咁所以我又唔覺得必須要考慮到頭髮嘅問題。咁呢度可以向你保證咧，就 so far 嚟講咧，全明宣咧都係一個非常之穩陣嘅美白嘢，食同搽都係。不過我自己冇用嘅，因為我唔使。我頭先講咗我有鐵三角㗎嘛，我自己有鐵三角保護住啦，咁啊冇呢個問題啊。頭先我同你講個谷酸，我自己都唔會搽嘅，唔需要嘅基本上。咁啊，另外有一隻嘢咧，就一定唔可以唔提嘅，因為呢隻嘢咧就係最近咧就我都介紹咗幾次咁我都去新加坡睇佢間廠係咪堅。咁呢隻咧就係嗰啲叫白番茄啦。咁唔好講太多白番茄嘢先講個原理就係，其實美白除咗我頭先講嘅呢啲嘢之外，仲有冇一啲方法可以美白咧？其實有嘅，就係乜嘢咧？就係你着一件隱形嘅衫，可以防紫外光。呢個咧就係白番茄一個原理。姑且咧你唔好問呢個原理其實證唔證明到咧，其實有啲科學根據嘅。咁但係 anyway 你先諗一諗個 idea 先。如果你食番茄食得多，或者你食嗰啲紅蘿蔔食得多，飲紅蘿蔔湯食得多，你飲得多食得多咧，你就發現到啲皮膚紅咗嘅。咁呢事實係真嘅喎。咁即係話原來嗰啲物體咧，嗰啲番茄紅素咧，就會令到你咧係會皮膚紅咗。我冇食所以我其實我唔食番茄我好少食番茄嘅。紅蘿蔔我都食，但係番茄我唔食，我唔中意食番茄。雖然番茄話好多維他命 C，但我唔中意食。我唯一中意食番茄就將啲番茄整咗做酒整咗做酒嘅甜品，咁我會食。平時我唔會食番茄，因為我覺得番茄好腥，好難食咁 anyway 咧，如果你食完番茄食完紅蘿蔔，啲手變咗紅色，原來呢個紅色咧係吸紫外光嘅。咁呢個番茄紅素咧就據講以色列我唔知係真定假，有間公司註冊咗個專利，就培養一種番茄。咁番茄咧就唔係白色嘅，其實黃黃地色嘅。咁嗰隻係白番茄佢就話，咁佢裏邊咧就有兩隻嘢嘅，一隻叫6氫番茄紅素，一隻叫8氫番茄紅素。呢兩隻嘢咧咁巧咧，佢冇色嘅。咁即係如果你食咗呢隻嘢入咗皮膚之後，佢係冇色啦，咁佢就可以遮到你個紫外光嘅咯。咁呢個就係佢嘅機制。咁但係當然啦，唔好意思我嗰個 mon 咧散鬼咗等我要擰一擰先，等我定一定。突然間佢散咗嘅，我踢喐咗就佢散咗。等等先唔好意思，啱啱踢咗咗個掣，所以佢散咗。繼續作戰今日呢個番茄紅素咧，就頭先講咗吸紫外光啦。另外咧就係佢8氫同6氫番茄紅素都一樣吸紫外光。咁所以如果你食咗之後咧，就會令到你本身咧就多咗一陣防紫外光嘅嘢。咁即係等於你搽咗啲防曬喺皮膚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一間公司又唔係死蠢嘅，因為咧淨係用呢個方法咧，咁我不如就咁買啲防曬用品。咁所以佢加咗其他嘢㗎。佢其實兩隻產品加嗰啲嘢都差唔多嘅，不過係個量唔係好同嘅。加啲乜嘢咧？咁又講翻我呢幅圖咯。我知道好慘每一次都講翻呢幅圖。咁佢加咗嘅嘢咧，第一個加嘅咧就 K 仔同你講嘅鐵三角嗰個維他命 C。咁維他命 C 根本就係美白之王嚟嘅，又係，因為佢抗氧化嘅能力非常之強，乜鬼嘢 radical 佢都吸收咗。再加埋佢同高光甘肽係兩兄弟嚟嘅，高光甘肽唔掂嘅時候，佢就出手幫佢，好勁㗎，所以一齊合作㗎。即係當高光甘肽玩完咗唔掂嘅時候，維他命 C 幫手變翻高光甘肽，又再作戰對付啲自由基。
咁所以維他命 C 咧，你冇咗佢咧，就仲衰過冇咗高甘肽。所以你第一個一定要有就維他命 C。高甘肽你唔加都冇所謂，我自己冇加，我冇食嘅，不過我食品有啫嘛，我食品啲氨基酸製造咗啫。好啦，咁佢所以咧嗰啲白番茄嘅成分通常會加埋谷胱甘肽或者谷胱甘肽嘅兄弟半胱氨酸、半胱氨酸加咗呢個嚟，同埋加埋維他命 C。咁啊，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佢其實就係一般就係有白番茄，即係6氫同8氫，跟住加埋呢個半胱氨酸，加埋維他命 C， 咁咪掂個碌蔗咯。咁就可以將佢嗰個防曬加埋美白嘅機制出現咗。咁當然啦，嗱呢度有少少我要戴個頭盔先，因為咧就根據個廠方嘅宣傳咧，即係你知啦，我頭先講緊好緊要嘅嘢。可以令到呢個酪氨酸會休克唔喐嘅，好多嘢都得㗎嘛。咁所以咧，佢咧就話佢嗰隻白番茄嘅成分都令到呢啲嘢都唔喐嘅。有呢個可能嘅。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啲都係要有多啲證據，因為有啲人咧食咗白番茄發現到咧，就係唔係想象中咁強嘅。咁啊，但係呢個唔係想象中咁強，其實又可以理解嘅喎。咁啊，原來我啲朋友食咗白番茄之後，佢走去出街暴曬。咁所以咧，其實唔該你要記住啊，唔理你用咩美白劑，你用全明酸或者乜嘢美白絲林，唔該你出街戴翻頂帽，陰天都戴，或者擔下遮，或者搽下護膚品有防曬嘅，咁啊相對嚟講安全啲。OK， 唉，咁啊好辛苦一鋪一撈咧，咁啊俾我真係1個鐘頭裏邊講完。嗱，咁我而家咧就睇下。因為今日阿凱唔喺我隔離啊，咁啊冇人幫我睇嘢，睇下可唔可以有啲咩嘢可以補充下先。痘痘印點樣消就好簡單嘅啫。嗱，痘痘印咧第一件事就係你有痘痘唔好擠佢啦，你梗係唔好擠佢啦。咁如果你擠佢咁，你自己就爭搞嘅啫。咁痘痘印要毀滅佢咧，有好多都得㗎啦。即係你可以維 A 酸啊，有啊唔係賣廣告添啊，有啲可以啊，即係 A 酸啊、A 醇啊嗰啲都得啦。或者如果你用最平嗰啲有咩快捷暗瘡膏嗰啲都得嘅，嗰啲都可以搞掂嘅。呢度就係仲有當歸係啊，當歸係可以啊，當歸可以減色斑嘅，當歸都係嗰啲根部啊。其實好多植物嗰啲根都有嘅，都有呢個能力，因為全部抗氧化嘅。因為咧細菌病毒入侵啲植物嘅時候咧，都係氧化嚟嘅，即係其實人類死咗，植物死咗都係氧化，咁抗氧化對付翻佢啊。OK，pickle 打斑有冇研究？pickle 打斑係 work 嘅，不過我唔支持做呢啲嘢咯，因為逢係有風險嗰啲咧，睇你俾邊啲人打㗎嘛，即係 laser 都係㗎，有風險㗎，呢啲醫美嗰啲有風險㗎嘛。咁有風險嗱，當然有風險唔係話致命嗰啲，咁但係有機會。唔係達到你嗰個效果嘅，即係 pickle 係得㗎，但係你睇邊度做，邊個人同你做咯。咁同埋仲有一樣咧，就唔好俾一啲差唔多嘅名呃鬼咗。有啲人用嗰部機嗰啲功率根本唔夠嘅，照好 Q 耐都冇事，照做就好耐先至能夠燒到嗰個斑，佢衰鬼咗啦，大佬，照咁鬼耐啊，搞到鴛鴦色添。咁如果有啲勁抽啲嘅，佢激光嗰啲一陣就搞掂咗㗎啦嚇。咁仲有一點咧，其實你明白咧。打咗斑之後，嗰斑其實唔係氣化咗嘅，其實嗰個斑咧都喺你個細胞裏邊咧，不過分散咗，嗰啲黑色素變咗微粒咗，咁啊變咗慢慢搬走咗咯，就唔明顯咯。OK， 咁我唔支持㗎，其實用外科手術嗰啲。嗱，佢話維他命 C 要背負 B5 先有效，係真定係假咧？嗱，其實我頭先講咗嚇。個鐵三角係谷胱甘肽、維他命 C、維他命 E。咁我喺前邊嘅時候咧，我會話嗰啲叫 cofactor， 維他命 B5 都係 cofactor 之一，但係唔係一定要佢先有效，即係可以咁講啊。抗氧化真係好重要，絕對係，因為我哋人類死咗就係氧化咗㗎啦。蒜頭有益咧，我有機會會再講㗎。其實我本人咧係一個大蒜嘅支持者嚟嘅，即係我本身係食好多蒜頭，其實多得以前三文獎
咁啊，好似2002年定2001年啊，教飽你自己三文獎，你叫我食蒜頭，咁我當時就唔係好信佢嘅，因為點解咧？我覺得其實我一路以來都係信你平衡飲食就夠嘅。咁後來發現到食咗蒜頭係好似減輕咗上呼吸道嘅感染，跟住後尾就食到而家啊。維他命 C 600個 mg 夠唔夠？一般如果你食落肚咧，500都 OK 㗎啦。其實我哋好多時咧，佢叫做 daily recommendation，有啲係食50嘅啫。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因為維他命 C 水溶性比較高啊，多咗都出翻嚟嘅，所以唯一風險就有機會產生腎石嘅啫。咁我就一般我自己食就1000嘅啊。NAC 唔係谷胱甘肽，嗱 NAC 就梗係唔係谷胱甘肽啦。谷胱甘肽係有3個氨基酸㗎嘛，一個係 glutamic acid， 一個係 cysteine， 即係半胱氨酸，另一隻係佳先。咁所以 NAC 就只係呢個 cysteine 嘅 N-acetyl 版本。係死啊！我要越嚟越多聽。N-acetyl cysteine， 咁呢個就容易啲吸收嘅，容易啲吸收。咁啊 NAC 咯，咁但係好多人唔識 NAC 咩嚟嘅。維他命 C 係啦，出街要帶防曬，要搽防曬，帶遮帶帽啱嘅。打幾多班先皮膚薄？嗱呢個咧，唔好意思嚇，打班嘅皮膚唔會薄㗎。打班咧，佢嗰個能量係集中喺你個下即深層嘅，就唔會打完之後你上高啲皮膚蒸發咗，除非你唔識打嘅啫。唔係咁樣嘅。咁但係咧，就頭先講啦，打班會有機會復發咯，即係你冇解決到個問題嘅，只不過我突然間搞掂咗2幾日出翻咁咯。所以呢度就見仁見智啦。咁啊，都係講翻嗰句，因為如果中意你嗰啲人唔會介意你個樣嘅，所以唔好特登冒咗太高嘅風險。即係最驚係打完之後變咗唔同色之後，以後都搞唔到。即係好驚呢啲嘢，或者燒燶咗啊，其實好麻煩嘅好多嘢。即係我反而食嗰啲我唔係好驚，因為食咗通常我唔食之後就影響唔係好大。睇下仲有冇先。呢個朋友話筷子暗瘡膏係好乾咧，係啊，呢個事實嚟嘅，所以你加翻啲其他護膚嘅要。靈芝蟲草嗱，我唔知可唔可以美白，但係當歸係可以美白㗎。靈芝蟲草可能都得嘅，不過好似貴啲係嘛？睇下先。熟蒜啊，嗱蒜頭一熟冇用嘅喎，蒜頭熟係攞嚟香口咁食嘅啫喎。蒜頭如果你食佢咧，我自己食嗰個版本咧就係將個蒜頭打溶咗，磨碎咗，擺最少15分鐘，跟住先食嘅，咁佢氧化咗先有反應。呢個朋友問美白有好多種美白都係咪原理一樣？冇錯。但係有啲係頑固嘅斑嚟㗎嘛，譬如有啲荷爾蒙斑，或者有啲雀斑咧，可能係積咗好耐嗰啲咧，咁係一個底層咧，差唔多好似記錄咗咁嘅，嗰啲好難搞嘅，都係最後要打先打得走。呢個朋友就可能打過啦，佢就知道我講嘅嘢係咩啦。即係我頭先講到話打斑你要 keep 住做嘅，咁啊你跟住出翻嚟仲大鑊過原本嘅。即係如果你唔係成日有足夠嘅時間、足夠嘅金錢去打咧，咁可能就未必係一個好嘅答案嚟嘅。咁呢個朋友問得幾好啊 ？NMN 可唔可以美白？據我講，即係而家知道我就覺得未得咯。NMN 唔可以美白，因為講咗個機制係美白係呢啲機制嚟嘅啫。其實我想講呢啲好耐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太多人問啦，每一次嘅時候我要重複講翻一次出嚟，咁我變咗覺得太煩啦。不如你聽一次啦，我有條片錄咗俾你咪睇下咯。好啦，就係咁啦，咁啊就冇乜問題咧。今日講到呢度啦，因為點解咧？因為今日講嗰啲嘢好深啊，我覺得。我覺得好深，可能啲朋友聽到暈低咗。不過 anyway 咧，都係我嘅心願啊，就希望喺化學角度解晒俾你知，其實點解有啲嘢 work，有啲嘢唔 work，點解有啲嘢人哋食咗就 work 嘅咧？咁就因為可能你嘅版本唔同咯。再講多一次咧，好多食品、好多護膚品、美白用品特別係好多時係藝術嚟嘅。佢做嘅時候唔係就咁加嗰個成分咁簡單，
係有適當嘅配搭、適當嘅形式包裝，你先覺得有效。所以唔好以為你求其知道係呢啲成分，你溝落去就得嘅，係咪？如果你睇到啊，中國大陸啊都有出白番茄產品，你咪試下睇下用唔用得咯。OK， 好嗱，今日講到呢度，好啦，我哋有機會會再講，因為遲啲咧阿卡會同我繼續，因為講唔晒，因為今日超濃縮講晒美白嘅，我淨係集中淨係美白啫。OK， 好，今日講到呢度，拜拜。